2024年入邊啦，我分別接觸咗3個唔同嘅美孚新村嘅項目，而今次咧已經係第2次翻嚟呢一個屋苑咧，同大家介紹一個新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住落咗一對退咗休嘅長者夫婦。男屋主咧細個咧已經喺呢個屋苑度長大噶啦，見證住美孚新村咧大小嘅變遷。而促成今次合作嘅原因咧，主要係因為佢哋2位都上咗年紀啦，就想趁依家仲有魄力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，去打造一個適合佢哋退休生活嘅家居設計。所以咧，設計嘅方針咧係要以一個長者未來生活嘅方向去處理。譬如話係一啲訂製家私嘅角位用一啲修圓嘅手法。再者咧就係預留一啲足夠嘅通道咧，俾輪椅去通過嘅。喺早10幾年前咧，男屋主自己畫圖，亦都有揾到裝修公司咧改造呢個單位。當時咧已經有一個合理嘅空間規劃㗎啦。而今次為咗想俾一個全新嘅生活體驗2位啦，咁我亦都從根源起咧，由間隔開始作出改動。我會以一個開放式嘅手法去重新規劃起居室啦、工作區啦同埋寢區嘅位置。呢個手法咧能夠大大增強成個起居室嘅通透感啦同埋採光度。我亦都將浴室嘅門改位啦，將原有嘅洗衣房同埋浴室結合，形成一個多功能嘅區域。最後咧，我亦都重新分配廚房入邊嘅家電啦同埋櫥櫃嘅位置。經過間隔改動之後嘅起居室變得相當空曠，所以咧我亦都以一個較長嘅半高櫃啦，配合地台小面積嘅手工磚啦，去明確區分翻玄關同埋起居室嘅。除咗能夠提供大量嘅收納之外咧，電視需要接駁到嘅一啲機組咧，亦都會安放喺呢一個地櫃入邊。我亦都預留咗大約闊3尺半嘅通道空間咧，等屋主將來需要輪椅嘅時候咧，都有充足嘅空間咧去通過。女屋主咧中意煮食，所以咧都儲咗好多唔同嘅廚房器具同埋一啲餐具。咁我特意咧喺玄關嘅牆身亦都加咗一組嘅高櫃啦，可以擺放一啲想收納嘅廚具之外咧，亦都預留咗少量嘅展示位，去俾佢擺放一啲特色嘅餐具器皿。由於佢哋喺屋企咧甚少睇電視，大部分嘅時間咧都會逗留喺工作區，只有食飯嘅時候咧先至會需要睇電視。所以梳化同電視嘅位置咧就冇做到一個正向互相對住嘅效果。電視旁邊嘅牆身咧原先係一個結構嘅柱體，會幾影響起居室嘅觀感。所以我亦都設計咗一個具展示功能嘅設計造型啦，去將佢修飾嘅。而衣櫃咧，亦都好乾淨利落咁樣區分咗起居室同埋寢區。為咗減少櫃門嘅門罅啦，咁我刻意用咗一個平趟嘅路軌形式，配合一啲手工嘅設計，令到呢一個當眼嘅衣櫃門咧簡潔得嚟咧，更具特色。屋主咧幾乎唔會招呼客人上嚟單位嘅，所以咧佢哋可以接受到一個隱藏餐台嘅形式，淨係 for 佢哋2個人用。而2張可疊式嘅餐凳咧，亦都安置咗喺同一個櫃入邊啦。用餐位嘅位置咧係經過精心設計嘅，佢哋使用嘅時候咧可以正對住個電視機咧，配合翻佢哋一邊睇電視一邊食飯嘅生活習慣。美孚新村依類嘅舊樓咧，原先係冇一個擺放冷氣室外機嘅平台，所以咧我將餐櫃咧刻意設計成為啱啱好可以遮蓋室外機嘅高度。由餐櫃延伸到去盡頭嘅工作區啦，除咗提供大量收納之外咧，亦都係屋主佢哋2個逗留得比較長時間嘅位置。
天然光咧對於一個單位嚟講咧係一個頗為珍貴嘅元素。咁所以咧，我將大窗前邊嘅空間咧設計為一個工作區，亦都預留咗足夠闊嘅通道，去加強翻呢一個開放式設計嘅延伸感。為咗拉平書台嘅深度啦，書櫃顯得會比正常更加深嘅。一個深嘅書櫃咧擺起書上嚟咧，會係浪費咗好多空間。咁我哋咧都花咗一啲心思去設計成前後2層可拉嘅櫃門，去用盡呢一個嘅深度。寢區咧都係以一個開放式嘅手法去設計嘅，配合到屋主嘅睡眠習慣啦。喺左右兩側咧都設置咗一張獨立嘅3尺床，中間嘅通道咧亦都足夠輪椅去通過。床頭嘅位咧，亦都要補充收納量啦，所以以一個高櫃嘅形式去設計，隱藏咗2支咧各自嘅小型閱讀燈。由於佢哋都上咗年紀啦，相比起冷氣機咧，風扇燈咧更加會貼合佢哋嘅生活需求。呢個單位咧原先係設有一個工作平台嘅，作為一個洗衣房嘅功能。我特意咧將呢個洗衣房同埋浴室之間咧預留咗一個過渡區，加設咗一個到頂櫃去放置一啲大型嘅家電，譬如話係抽濕機同埋吸塵機。而光線咧亦都可以透過一道半透嘅玻璃門咧投射到去工作區域嘅。嚟到盡頭嘅位置咧就係浴室嘅區域，我會以一個潔白亮麗嘅材質去呈現。寬敞嘅通道配合一個冇玻璃間隔嘅旗杆啦，亦都係因為安全性嘅考慮啦，方便到長者咧日常出入時候使用。作為一個可以放置 U 型櫥櫃嘅空間啦，經過取捨之下咧，屋主選擇一組放家電嘅到頂櫃，配合兩邊一字形嘅櫥櫃去使用，更加貼合佢嘅使用需求。星盤咧同埋台面咧都以一個無縫嘅不鏽鋼材質去處理，加上防指紋嘅功能咧，令到廚房更加易打理。一生人入邊咧接觸住家裝修嘅機會唔多啦，而屋主咧喺呢個屋苑咧都住咗相當長嘅時間。咁我希望今次一個設計咧，除咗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裝修項目之外咧，亦都係喺呢個屋苑入邊生活嘅一個新篇章。